大家好，我係 Max，嚟自 Alien Camel Creative 隱世外星人。今日好開心啊！我哋旁邊呢就有嚟自列治文山市第3區嘅市議員廖立輝先生，同埋咧 The Host Badminton Group 嘅主辦人 Goodwin，同我哋分享一個好有意義嘅活動。咁近期咧社區治安咧都係一個大家好關心嘅議題。咁嚟緊有一個好有意義嘅活動咧，就可以令到大家市民咧都可以為到社區安全出一分力嘅。咁呢個活動咧就叫做 The Host Badminton Charity Tournament Event 2025嘅。咁今日咧我哋旁邊咧阿 Goodwin 咧就係今次活動嘅主辦人。咁阿 Goodwin麻煩你去介紹一下今次嘅活動咧。當然可以啦，係十分之係我嘅光榮可以代表我嘅 group The Host Badminton Group 咧係去做呢一個嘅慈善籌款嘅呢個 Badminton Tournament 嘅，係特別係 for Crime Stopper 幫佢哋做一個 fundraising。咁就係喺7月5號2025年喺 KC Richmond Hill Badminton Club 嗰度咧係舉行嘅，係一日性嘅 event。咁呢個 objective 咧基本上係有3個主旨啦。第一個咧就係當然係推廣呢個係康樂羽毛球啦。第二個咧就係去帶一啲嘅正能量俾你嘅社區啦。第三咧就係希望透過呢個 event 能夠感染更加多嘅朋友啊、波友啊，甚至嘅社區咧可以去慢慢去回歸社會嘅。點解你今次會選擇 Crime Stoppers 作為受惠機構咧？其實最主要係兩方面嘅。咁一個係有客觀同埋主觀因素啦。客觀我相信近排大家都對呢個罪案啊，無論係爆竊啊，或者係偷車啊、等等啊呢啲活動咧，都係日漸上升，大家都有呢個體會嘅。咁主觀方面，其實我都有不乏有唔少嘅朋友喺我身邊都係有遇到呢個狀況啦。特別我自己亦都係喺呢個行業，喺一個 auto industry 呢個行業入邊咧，都有10幾年。咁就特別喺 pandemic 到家下咧，尤其是喺偷車方面咧，嗰個嘅犯罪率咧係不斷上升。咁所以有見及此，亦都聯同埋我 The Host Badminton Group 慢慢啲人數開始增加啦。我覺得係時候應該係 bring 呢個 awareness， 令到大家係留意呢樣嘢㗎。可唔可以講解下其實 Crime Stoppers 呢個滅罪熱線係做啲乜嘢？因為好多時我哋市民都以為係政府機構啊，或者係咪屬唔屬於警察嘅一部分啦？非常之好呢個問題，因為其實喺我 recruit 緊一啲嘅 players 同埋呢啲嘅 sponsors 嘅時候咧，佢都問到同一個問題嘅。咁佢話：點解佢話佢乜唔係政府嘅機構，係我哋已經平時我哋交稅或者已經有個 funding 俾佢哋咩？其實佢哋一個係非牟利同埋自願組織，亦都係當中當然係可能有啲自願嘅一啲係警察人士係去有經驗去支持，亦都有民間組織一齊去合作嘅。咁佢特別係做乜嘢咧？就係成為係呢個市民同埋係呢個嘅警察嘅團體中間嘅橋樑。有啲時候可能好多熱心嘅市民咧係想幫助去破案啊，或者係防止罪行啊，但係佢哋可能為到自己嗰個私隱啊，或者保障自己安全咧，佢哋係有好多嘅尷尬。咁所以呢個橋樑咧就係兩邊駁通，走完之後呢個機構就可以轉達消息俾警察有關嘅部門嘅，一切全部都係保密同埋係有私隱嘅。咁如果想了解更加多佢哋做嘅嘢，可以點樣？其實我哋最近咧係啱啱同 Crime Stopper Steve 同埋John 咧係做咗一個 interview 嘅。咁如果可以，大家都可以去留意下，佢哋會有更加多嘅係詳盡嘅解釋。如果唔係咧，其實好容易啫。今時今日大家都識上網噶啦，去Crime Stopper search 佢咧，好 obvious 一嘢就 pop 咗出嚟噶啦，你會睇到佢哋自己嘅簡介嘅。明白。仲有呢度咧，佢順帶一提咧，我好犀利，我即係 Max 亦都係佢係完全咧係 volunteer 咧去幫手去做呢樣嘢，因為我 networking 啊 marketing 嗰啲唔得嘅，靠佢。咁我提到呢個 Crime Stopper 咧，我話係啊，我想做呢方面慈善活動。佢而話嗰時佢1-2日之後講，喂，揾到阿廖議員，廖議員佢就係喺呢方面咧，佢都係好熱衷嘅喎。咁所以咧就聯絡到阿廖議員阿輝哥去幫手咯。咁Goodwin咧今次咧都係一個義務嘅性質咧，出錢出力咧，出時間咧，去為到呢個社區嘅活動咧係去出一分力嘅。咁多謝阿 Goodwin 講解呢個活動。咁依家咧想同阿廖議員傾下偈咧，因為廖議員咧一直咧都好重視社區嘅安全啦。廖議員你覺得今次呢個活動咧對社區有咩意義啊？咁首先咧，我都要多謝晒阿 Max 啊，同埋多謝晒阿 Goodwin 啦嚇。因為今次咧，我非常之認同就係呢個 The Host Badminton Group 咧，佢背後搞呢個活動嗰個理念。因為咧，大家如果認識我知道啦，咁其實保障社區安全咧係我一個好重要我好想去做嘅嘢。咁所以今次適逢其會咧，佢兩個邀請我咧，我二話不說一定會即係答應啊嚇。因為咧過去呢段時間，我喺我自己嘅社區嗰度，我做咗好多
鄰居互助守望計劃，叫做 Neighborhood Watch。咁其實我覺得呢樣嘢咧係好好啊，因為你除咗可以將鄰居啊、將個社區有個凝聚力之外咧，就真係可以幫助到警方去破案，同埋防止罪案。防止罪案咧係最緊要，因為咧如果有啲咩嘅可疑嘅車輛啊、人物啊喺度出現嘅時候咧，因為佢哋自己有一個守望計劃，咁變咗咧佢哋可以互通消息咧，係早啲去預防。好似我啱啱前2日咧，就有啲可疑人物喺度推銷啊咁咧，咁啊喺個群組裏邊就已經個個喺度講，咁然後知會咗警方，咁啊最後發現到原來都冇嘢嘅，都係即係一間公司嚟嘅咁，但係至少咧俾人哋外邊人知道，有咩外人入到嚟咧，我哋個社區即刻知道㗎咁樣，咁希望可以防止到嗰個罪案啦。咁所以咧今次咧就好希望大家都一齊支持呢一個咁有意義嘅活動啊！無論你想做贊助商又好，你想做打波嗰個都好啊，又或者甚至乎做義工咧，咁啊都希望大家咧可以即係捐款啦、身體力行咧一齊支持。咁喺7月5號咧，我自己都會去參加個開幕禮同埋個頒獎典禮，希望到時都見到大家。多謝晒廖議員。咁啊，高雲啊，你有冇咩想同大家補充啊？都好，不過咧就長話短說啦，咁就其實好多嘅資料咧，我已經 post 咗喺 Instagram 啦，甚至 Facebook，咁但係大家基本上可以上 Instagram 去打The Host Badminton，咁最後咧Badminton 個 I 同埋 O 咧轉咗做1同0咧，你揾到。不過其實你打 The Host 你已經揾到我哋噶啦。咁入邊咧係再一次喺度呼籲，我知道頭先廖議員已經係好有熱誠咁樣幫我已經推介咗，不過再一次你可以做我嘅 player， 或者你可以係做一個 fundraiser。或者做一個 sponsor， 甚至係可以做一個 volunteer 嘅，咁就有乜嘢你喺度留言 DM 我哋咯。咁就喺度再一次多謝 Max 咁熱衷嘅去幫我哋去義務幫我哋嚇，佢喺 business solution 啊、marketing 啊或者 event 嗰方面咧，佢嗰面咧係佢強項。多謝晒你，多謝你先，亦都多謝廖議員啦。多謝廖議員，係啊，多謝。好，大家而家咧了解咗呢次咁有意義嘅活動啦，係時候我哋咧都可以咧為呢個社區出一分力啦。無論你係想參加今次羽毛球慈善比賽做參賽者啦，或者成為贊助商戶啦，都歡迎咧係聯絡我哋，或者咧去留意 The Host Badminton Group 嘅網址佢哋嘅消息嘅。咁咧聽聞嗰日現場咧都有好多豐富嘅禮物啦，有好多贊助商派發嘅優惠券啦，同埋有啲抽獎俾我哋嘅。你睇到前面嘅獎杯咧，即係為到當日嘅得獎者咧係預備嘅。咁好期望7月5號 KC Richmond Hill 咧係見到大家，亦都會當日你會見到廖議員同埋阿高雲嘅。咁再一次多謝晒你哋兩個今日嚟分享，咁啊希望好快見到大家啦，拜拜。